屋企係去到二十歲之後嘅，好大衝突，因為一直以嚟我冇講過，亦都唔想俾人知嘅，好驚我屋企人係會即係排斥我啊嗰啲，所以去到我讀完書啦，大個咗出嚟做嘢啦，先見醫生先嘅都係，之後差唔多最後先至同屋企人講嘅。未知之前咧，開始即係 feel 到有啲嘢嗰陣時咧，佢哋覺得我係咪唔正常咧？點解要見醫生咧？係咪有病有精神病啊？各類咁樣，佢哋其實唔係話反對你去做，只不過佢哋唔接受咯。即係可能佢話哦，你去做咯咁樣，但係個心裏邊係始終有好似有條刺咁樣。最大反應咧，應該係我家姐，最大嗰個家姐，其次係我阿爸咯，俾咗佢哋一種壓力咯，好似咁，所以佢哋就即係有少少排斥。壓力係嚟自可能人哋點樣睇我啊咁樣，而佢係我阿爸阿媽，咁佢哋覺得好似好冇面咁樣。